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 Man 哥音樂頻道。嗱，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咧，就係我要拆解 Gigi 嘅 Colours in the Air MV 嘅深入含義，因為我覺得佢呢隻 MV 係拍得好有藝術感同埋好有意思喺裏邊，所以我係細心觀察過、研究過之後，有一啲諗法，咁就想同大家係分享一下。好啦，喺我開始之前呢，就請點讚。分享、訂閱、響埋個小鈴鐺，因為我呢個係新頻道，而家嘅目標係1000個訂閱，多謝支持，就感激不盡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啊！嗱，呢個 MV 呢，如果我哋將佢同隻歌嚟比較呢，隻歌呢係好輕快嘅一隻歌嚟嘅，但係呢隻 MV 呢，其實你睇落去呢，係好有一種好灰暗嘅感覺。我哋可以睇睇啦，而家嗱，一開始我哋睇到 Gigi 自己一個坐喺舞台上邊，係好孤獨㗎。咁就佢係啱啱起身嘅，咁佢有隻羊係陪佢一齊，佢係坐響幾個床褥上邊㗎，有一條係好簡陋嘅梯就爬上去嘅。咁呢一個係一個當然係唔係一個好滿意嘅好舒適嘅一個安排啦。我哋接住睇落去啊。嗱，你睇下嗰啲顏色，其實咧呢個已經係好高清嘅咧，但係佢都仲係有啲好朦好灰暗嘅感覺嘅。睇下嗰個上邊嗰嚿雲咧係好假嘅，淨係得眼燈嘅啫。呢個係好簡陋啊。嗱，你睇佢瞓翻低，佢係好冇衝勁，係好唔開心嘅。嗱，點解呢個係咁嘅情況呢？其實咧，呢個係表現咗佢係被擺喺一個舞台上邊，雖然係睇上嚟好似好高嘅位置，但其實嗰個位置咧係唔係舒服嘅，同埋咧其實係一紮床褥隨時會跌落嚟嘅。呢個就係佢當時一個位置。好啦，我哋繼續睇下。嗱，睇下佢呢段啊，佢喺佢嗰啲床褥裏之間有一啲係有顏色嘅波波。其實呢個呢，我嘅睇法就係佢表現咗佢當時嘅自己一啲嘅 idea， 一啲嘅諗法，可能喺藝術啊、喺歌唱上邊嘅感覺。所以呢，係嗰啲顏色係同其他係唔同嘅，同其他嘅啲白色、灰色唔同嘅。但係你睇佢望咗之後呢，嗰個笑容呢係有啲好諷刺嘅一個笑容咁樣嘅，即係佢呢啲嘅 idea 呢係冇被接受嘅，所以佢係好唔開心㗎。而呢啲咁樣嘅波波呢係不停都喺佢身邊出現㗎。思想係混亂地糾纏啊！每日每刻改變，臨界瘋癲。而家網上面好多人就係講緊佢呢個條文內容嗰樣嘢究竟係講緊咩呢？好啦，而家佢呢個呢，佢係坐咗喺度，揸住一沓紙，前面有隻啡色嘅羊喺度行來行去啊，都是廢紙。佢唔要。好啦。跟住咧，你睇下嗱，有呢隻羊咧，其實咧佢係代表佢自己，但係喺呢一個咁嘅環境之裏邊嘅自己。好啦，呢一個咧係好有趣嘅呢個鏡頭咧，就影呢一隻啡色嘅羊喺度個嘴喐喐。呢個咧就唔係食緊嘢喎，佢我就認為佢應該係講緊嘢，係應該係同之前係講緊嘢，可能甚至係可能訓示緊佢或者之類咁樣嚇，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唔開心嘅感覺嚟嘅，可能就係佢嘅唔開心經驗。好啦，呢個就係講嗰啲雞仔響雞蛋殼嗰度跳出嚟，呢啲雞仔呢係代表 Gigi 嘅生命力，佢有好多嘅生命力，好似雞仔咁喺度湧動。
破蛋而出。嗱，佢開始有啲笑容啦，好似睇到目標。佢想像向天飛，衝出呢一個框框，去外邊闖蕩。嗱，開始有笑容，播自己嘅種子，種出有色彩嘅花。呢個係表示佢嘅係開始計劃自己嘅有色彩嘅將來。嗱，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捧住一個好大嘅紅蘿蔔。呢個紅蘿蔔代表咩呢？係可能佢已經諗緊一個好大嘅一個目標。呢個目標係咩呢？可能就係佢嘅自己嘅工作室啦。嗱，最少要快樂地過，佢而家可以呢，唔係坐喺嗰啲床褥上邊，而係坐喺一個好穩陣嘅一個架上邊，佢仲可以一路去食雪糕添。嗱，呢個係好有含義啦。佢一望緊一個好似電視咁嘅框框㗎，係佢自己同隻羊喺個框框裏邊係被控制，做緊木偶戲。佢喊，好啦，佢決定咗啦，佢起身，着翻件係少少粉紅色嘅外套。落嚟啦，同隻羊講拜拜，睇下周圍，同周圍都講拜拜，同所有嗰個框架嘅觀眾講拜拜。離開個框架就去闖自己嘅新天地啦。呢個就係我認為係支持佢呢隻新歌《Colours in the Air》嗰個 MV 嘅一個含義。雖然呢隻歌自己本身係好輕快，佢呢個 MV 呢係講佢一段比較灰色嘅一個片段嚟嘅，但係始終佢嘅成個 MV 成隻歌嘅含義嘅 message 呢，都係好正面、好勵志嘅，就係叫你哋去闖自己嘅天下，信自己，要有信心，要有勇氣。呢個就係我嘅睇法。如果你哋有意見啦、同意嘅，請喺下邊留言，或者可以分享。請訂閱開埋小鈴鐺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